其實真正嘅騎行係要咩啊？即係有啲咧就你哋香港嗰邊咧就係一齊上啊嘛，佢有上馬，有圈馬，即係有唔係前後咧就圈馬。呢個係之字上步，我哋叫做。咁咧即係好似個之字咁樣，但係唔使金頭教住嘅，就直接就係係啦。其實都係嗱半步嘅啫，冇可能話上到好大步打得交嘅。其實嗰啲就係人哋一拳打到過去，人哋中咗招啦，咁你追步打係一大步啫，即係叫標嘅嗰啲。咁啊基本上就係實質一個肩寬，上去又係一個肩寬，呢度又係一個肩寬。咁咧同馬同步同埋二馬二步咧就嗱，我隻手呢隻手就同馬同步啦。同馬同步，即係有啲似即係形二嗰啲嘅。但係咧就同馬同步咧，其實你話好，如果即係啲禮計啊，但係好多時都係一上步就枕呢上標咁就係。呢啲就係今日先上咗呢3個步先啦。即係其實咧，你喺屋企咧呢個咧就係俾練意識嘅，即係你唔好話咁我就唔識啦，咁我就識啦。明白。左右手都要。左右手，即係其實玩到順嗰時就1、2，追步。1、2，嗰個重心唔係喺後邊㗎，即係凡係玩到呢啲咧，就重心咧。嗱，你哋嗰邊同呢家咧，同我哋呢派有啲唔同嘅，就係、重心就係嗰個回音垂直向下，同馬同步。你喺中間咯。係。即係你重心唔好咁咯，咁就包馬，直情啲直線，1、2、3。佢嗰邊嘅上步咧，嗰個重心喺後腳嘅，佢係意思即係上去之後即刻可以起腳。但係嗰個係即係搏擊咧，你哋個搏擊嗰邊啦。但係呢邊咧就係、即係我要踢你嘅話，基本上如果出到呢啲馬，我要踢你嘅話，我就後腳腿即係起，後腳腿後腳即係咁樣撐出去。唔好咁大力啲啦，你照做。即係所以3個馬係左右左。冇分。冇分。即係我搭住你手就係1、2、3咁。總之就左右左。總之就一個腳。你要上訓練嗰時咧，你要呢個就係即係走步。呢個22。唔係呢個係我哋練步伐嘅子午拳同之字步配合嘅就係即係1、2、3，呢個係專門一個動作，係練步伐嗰時2、3。你又可以練住就係。呢個係唔同手唔同腳步。係啦，二步二手啦，大概。呢個係我就覺得好關鍵，因為呢啲咧一逼步上去就一立。你呢度上步之後要擰腰啊嘛，要咁樣出去個拳嗰度要擰腰㗎係嘛？又擰少少腰。要嘅，都係要嘅，即係咁先出到一夾個踭夾個胯先出到嚟。所以咧即係你哋咧仲係好習慣就係嗰個重心喺後邊，因為慣咗啦。因為練慣咗啦。所以咧，你如果咁走馬咧，好禮計，我就話，即係如果你同嗰啲廣州派嘅玩咧，如果大家唔講情面咧，即係佢一避過你一腳，就嗰陣時仲有個動作咧，你腳一過嚟，唔係腳一過嚟踢腳，佢就咁掛腳，等先至教佢就掛，即係唔俾你，即係喺移動入邊咧就唔夠我哋迅速，但係咧即係我似你哋，我始終有個前腳，咁即係控制住，唔怕睇到。佢影唔到腳㗎。咁咧就係一個就係呢個步啦，1、2、3。呢個步咧你喺仲係稍微輕啲，1、
咁呢個係一個步伐。哦，仲有一個咧就係、步伐嘅基本功。哦，即係又係，即係其實同我哋嗰個框嘅配合嘅就係、放翻落嚟。咁佢唔係在乎於踢人，係在乎於防守。你踢佢腳上嚟，咁一掛，或者咁掛，即係擋咯。咁呢個計其實係改變佢腳嘅方向。直至咧係硬碰硬嘅，但係咧一定咧改變佢嘅力度方向。嗰個腳踭腳個係一條鋤頭腳。即係好多時咧，一拳腳一過嚟，我避一避，跟住未走咁喎。哦，腳勾住嘅。呢個掛。哦，呢個咧你如果以後有即係有人問你咧，盡量唔好講掛子呢個腳法。明白。因為掛子呢個腳法咧喺你哋嗰邊又係好屈，我哋呢邊係咁。即係練得好咧，一抽俾人一褪。其實就失咗重心啦，即係勾人哋個腳咁啊。勾就踢唔到㗎啦，直情一逼佢就上去打㗎啦。控制佢嗰個人。咁一個掛，即係做一個咁樣，即係線面腿就係咁啊。呢個都係基本嘅步伐練習。係。咁樣嘅。係，唔係，係往呢邊人哋掃橫板腳啊嘛。橫板腳咁，好似你一過嚟咁。點解要咁過嚟咧？係咁壓翻條中線。係啊。即係咁。呢個練嗰時咧就係要，即係你合腿咁咯，好啲。係啦，呢個就盡量鋤頭腳。我都唔係經常練，所以都會有啲例計，但係佢提咧就咁提，對住對方嘅腳，即係我掃你啊。你手咧就係、如果實戰嗰時咧就一定咧就係、放上邊啦。你慢慢練啊，呢啲慢慢練。咁咧就呢個腳法啦，仲有一個咧就要握住埲牆嘅。呢個咧老實講咧係阿何建雄嘅必修課，但係我最討厭嘅。即係要壓腳。咁樣我做唔到，因為我肥。咁樣咧呢個腳咧，即係佢要求講俾你聽啊，我做唔到啊嚇。呢個腳咧係挨住埲牆。呢個腳挨住牆。即係佢要做到呢個腳挨住牆，呢腳尖咧向地，我做唔到。你得，即係啦，咁就你得啦，係啊，咁就呢個我最討厭呢個。呢個就其實就係有韌性。咁呢個練咩嘅咧？呢個我都唔知，佢就係要求我哋咁做。何建雄，但係佢就即係佢做得好好，咁我哋做唔到咁啊！哇，師傅，我哋學，但係咧就即係我估計咧練跨鬆嘅啫。即係拉鬆個胯。拉鬆個胯配合咗呢個動作，即係配合呢個動作嘅鋤頭腳。呢個咁樣。唔係要係啦，你揸住呢個位置。咁樣。係啦。咁咧就呢個係動作。我到手部嗰度，嗰個彈講咗下，嗰個彈唔係一扣落嚟彈嗰個咧。未講下。呢個咧就係即係外搭。即係外搭咧就係咁，即係最好咧就係高過自己嘅人哋一擁你咁一搭，大家墜翻落嚟。比如講人哋對方係冇任何嘅抵抗力嘅，俾你墜晒落嚟啦。呢個就係小練頭嘅呢個啊嘛。我哋唔係，呢個係我為咗
訓練我啲學生嗰條腰力要好似條蛇咁。其實詠春入邊並唔提倡呢種勁，但係好多時咧，即係會用到。你手喺上，即係你手喺上邊啦，好似我哋手喺下咁啊，即係算係腰力咁啊，都係啊，一墜咗人哋啦，或者墜咗人哋。你練得多咧，自然咧上步就嘣，係啦，即係單手就係一吸落嚟就一伸伸腰，嗱你一吸落嚟肯定坐腰㗎啦，係嘛？即係一吸或者豬，一豬嘅話肯定就坐馬就一上步就一發力腰力就砰咁彈過去。不過只不過而家咧係要雙手練到啲勁咧順達嘅啫。呢個腰先收腹係嘛？即係嗰條腰係咁，嗱你睇我做，呢個力嘅傳遞就係咁，含到空啦，一停，同呢個幾個動作一齊咁，即係貫穿咗個極前有4堂課嘅嗰啲，即係同一點爆發就係唔好似太極咁擰腰，嗰個係另外一個動作，即係自然嘅，唔使打咁開，打咁開人哋到就係一再落嚟，直嘅，直嘅速度最快啊嘛，力度最大啊嘛。最後嗰下係頂下個肚腩。係啊。呢個練咗好耐嘅，因為佢要求咧到少，即係揦到人哋手之後，揦到人哋手之後，嘣一聲，呢個係瞬間發力咯。咁咯，即係或者咁咯。即係又好似太極嘅掤咁。掤得太極掤咧有個抖出去咁樣嘅。你學得太多啦，所以有時搞唔清楚邊啲打邊。唔緊要，我可以。個動作咧範圍好細，從呢度一撅一立。好啊，就呢個，仲有一個，呢個咧，呢個學咗，上海球學咗，講咗，呢個，我再睇下得幾講。哦，子午拳嘅嗰個外搭個交手雙，即係內門交手雙拍掌講咗啦。啱啱外彈即係包嘅彈嘅講咗啦。仲有3個步嗰個咧，唔單止進，即係進住係咁啊，退都係一樣咁係要咁。即係你從嗰度衝過嗰度係咁，我哋微微啲黏住你衝傳出嚟嗰就咁，一定係要熟到咁，其實嚟嚟去去都係呢種步。呢個係香港嗰邊嘅叫圈馬。哦，佢唔圈人哋嘅，直情就係直線。你以後教到咧就係、即係離橋打嗰時，你根本就冇得一上步就咁。即係最基礎嘅就，即係越到高級課程咧，實質咧就係又執翻呢一，即係12式之前嗰啲嘢。即係其實即係離橋打，你從中間黐手有鬼用咩？黐唔到啊！講俾你聽，係嘛？
呢個支字步好難，即係真正打交嘅話，好難用得到。好難用得到。即係只不過係你練熟咗之後就自然反應。就係呢種嘅啫，就係上步。就係呢種嘅啫，真係，即係你一到利橋打，所有嘅你即係顧唔到啦，你都要根據實際情況。都係嚟嚟去去就呢幾個佢嘅動作。所以你把前面呢啲動作做好咗之後，用利橋打12式之前嘅動作嘅話，即係其實即係12式學完打交唔好笑啊！可以打得。哦，差唔多。哦，仲有呢即係呢個步嘅，即係咁。仲有一個，咁咧就有一個咧就子午拳，咪一拳一拳衝嘅。啊，咁你今日咧就我唔用力啊，就講過嗰個訓練嘅要領俾你聽就係、一開始衝3拳，跟住啦衝到1、2個月之後啦，衝5拳。OK， 即係連續衝。哦，打組合，跟住啦，等先我講，就跟住就再高級啦，就衝7拳，打到哇你真係氣到所有順晒啦，打9拳。到此為止啊，唔好再加啦。Okay. 因為人頂唔順講嘢。如果組數嚟講咧，你哋反而話即係我你可以唞下再做。因為即係其實咧，按照咁嚟發力咧，係好傷自己內部。即係震自己內臟咯。係啦，嗱我先出，咁啊慢啲就係話一拳拳出啦，咁啊3拳啦，1、2、3嚇，1、2、3。朝早我唔想做太多，好啦，5拳。嗱就7拳，而家朝早嘅話未放鬆，其實都好傷，即係震。唔好做咁多啦。咁啊7、9，但係咧，講個要點我知。你喺半年之內，你都冇做上7。OK。因為嗰個內臟啊，始終達唔到嗰個要求。係嘛？你試一試啊，未放鬆，力點去唔到。前手冇用力，我嘅重點就係唔得，仲未鬆，扯唔到嗰個力出嚟。好啦，今日就係呢幾個動作，即係喺教12式之前咧，就呢幾個動作。